Gucci 咧而家係第4件嘅單品啦，咁就係講緊我哋裏面而家呢一條嘅連身裙啊。我覺得呢條連身裙咧，我覺得個 cutting 咧係超級好睇。咁阿 Yan 咧佢係一個大碼 size 嘅身形嚟嘅。係啦，咁我係一個加細碼嘅身形啦。咁阿英而家着緊呢一條咧係中碼，我着緊呢條係細碼。咁你會望到咧成條裙咧，佢係做咗一個方領嘅設計啦。方領嘅設計好嘅地方咧，就係睇落去咧個腰即係條頸會瘦啲啦，同埋呢啲位冇咁脹，冇咁有肉地嘅。咁第二咧，佢好嘅地方咧就係做咗收腰。咁你望到佢呢個位置其實剛剛好，佢又唔會太貼喎。佢呢個位置，咁我而家着緊有少少鬆動啦。咁阿英咧佢就剛剛好嘅。咁下身咧佢都會有少少闊度，同埋成件咧裏面呢一度咧都係有打底裙喺度嘅。咁淺色啦，白色呢個咧，咁你就算入邊可能着深色少少嘅內褲啦，咁都會冇咁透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哋着淺色嘅衫嘅話咧，建議入邊都一定要着翻淺色，咁就當然係最好。因為有時會喺太陽底下咧射出嚟嘅時候咧，係有機會，如果你着得好深色嘅時候，係會透到少少嘅。哇！呢條裙好靚，我覺得佢呢條裙咧，你預佢係冇彈性嘅，所以咧你哋如果中意鬆身少少嘅話咧，或者可能食飽食晏會有少少肚仔嘅話咧，咁就預翻鬆啲會好啲。特別可能上身比較豐滿嘅時候，咁你哋都會預翻大少少，咁就會好啲。咁我入邊咧係着咗一啲平領嘅bra top 啦，咁你當然都可以着翻一啲平領嘅 bra top，咁當然可以揀翻少少有一啲有 lace 啊或者毛嘅都可以，但我自己會揀一啲有 lace，咁你就算露出嚟嘅時候都唔會話好似好礙眼咁樣，都會有見到少少嘅 pattern，咁就覺得唔係特登即係露出嚟，但係露出嚟都可以好睇少少啦。呢個係我自己個人嘅認為啫。咁呢條裙咧最緊要大家我建議可以跟胸買啦，因為咧阿 Yan 咧佢着咧34寸胸咧，佢而家着緊中碼，佢就剛剛好嘅。咁咧我而家咧着緊咧係一件細碼 size，咁你會見其實我有少少鬆動位置嘅。咁自己個人喜好，有啲人可能我唔想咁貼嘅，你哋可以預鬆少少。始終條裙係完全冇彈性嘅，佢係一個西裝布料，同埋咧其實已經係洗過啦，同埋佢呢啲質地就算洗完之後咧，佢都唔會話變硬或者個縮得好勁，即係唔會有呢啲情況嘅。咁呢條裙咧我係強烈推薦，因為我覺得真係好好睇，我覺得好靚。佢仲要做咗呢啲位置，做咗一個打褶嘅位置咧，所以佢更加收肚。即係如果你有啲肚腩，好似阿 Yan 咁，其實佢個肚腩咧係29寸嘅，係啦，佢係29寸。咁佢個肚腩咧其實係喺呢個位，係啦。咁佢呢個位置有肚腩咧，佢都完全係包晒，即係唔會話有凸肚黐肚嘅情況。咁如果你哋可能真係中意呢啲比較簡單 cutting 有二襯咧，我係強烈建議佢就算167cm 都好，佢都唔會出嚟個效果真係實在太短咯。而我就算153咧，我覺得呢個長度咧係非常之友好嘅一條長度嚟嘅。冇錯，咁另外如果你 pat pat 比較大少少嘅話咧，咁建議 size 都會揀翻大一個 size 會好啲。如果唔係，我驚你哋到時個 pat pat 有少少豐滿嘅時候咧，你行路嘅時候，我驚會有少少向上縮嘅情況出現啦。所以你哋都會按翻自己嘅尺寸去揀翻，咁就會好啲啦。咁同埋呢啲如果真係會有向上縮啊，或者 pat pat 比較大，真係建議大少少。會好啲，費事到時你哋揀完之後就話成日向上啦，剩啊，咁呢樣嘢就可以避免得到啦。係啦，同埋咧俾你哋望一望阿 Yan 佢擰轉後面俾你哋望咧，其實而家佢成條咧都係好 fit 身、好 fit size 嘅。咁都係嗰句，如果可能你哋真係唔想咁收身、咁貼、咁 sexy 嘅話咧，就可以好似我咁可以揀鬆。如果阿 Yan 佢揀打個碼，佢揀大碼咧，咁出嚟嘅效果就會好似我咁，成件呢啲位置有少少鬆動嘅。咁但係胸位置可能會有少少鬆啦。咁真係按個人喜好，究竟你中意好似我咁鬆嘅效果，定係中意有貼嘅效果啦？